Hello， 大家好，我係 Lucy 平姐。每年嘅5月份咧，就係亞太嘅傳統月，主要慶祝亞裔嘅美國人同埋太平洋島民佢哋嘅歷史啦、文化啦，以及佢哋對社會做出嘅貢獻嘅紅線女。咁佢咧就係我哋中國粵劇界著名嘅大師，係紅線女誕辰100週年嘅。咁今日咧，我係嚟到三藩市公共圖書館。咁咧今日咧就有一位方紅蓮小姐，咁佢咧就係紅線女嘅入室弟子。咁佢今日咧係喺度舉辦演唱會嘅，就響嗰個電影裏邊嚇粵語嘅電影《李香君》。咁阿方紅蓮小姐咧都有參加過演出嘅活動嘅。咁喺舊年喺三藩市嗰個大明星演劇院咧，方小姐咧佢嘅演唱咧係獲得觀眾嘅熱烈嘅好評㗎。方小姐嚟到舊金山之後咧，就將粵劇嘅藝術咧不斷咁發揚光大，使到呢個粵劇咧呢個非物質文化嘅遺產咧喺舊金山都得到發揚光大，廣府嘅文化喺我哋舊金山不斷咁發出新嘅光芒嘅。好啦，咁我哋跟住入去欣賞方小姐嘅演唱，紀念粵劇藝術大師紅線女老師嘅100週年誕辰。紅線女老師係粵劇藝術嘅瑰寶，佢以卓越嘅才華、深厚嘅藝術造詣同埋赤誠嘅家國情懷，為中華戲曲文化留下咗璀璨嘅篇章。今日呢一場演唱會係紅線女老師嘅入室弟子方紅蓮傾情演繹。呢個唔單止係佢對恩師紅線女嘅藝術成就嘅致敬，更係對恩師嘅精神嘅延續。讓我哋通過經典嘅旋律，重溫佢藝術嘅人生。我係陳小燕市參試喺第11區嘅其中一位立法助理，我姓何叫嘉晴。好開心今日邀請我嚟到呢個節目，見到方紅蓮女士去承傳到紅線女咁重要嘅呢啲中華文化遺產嘅工作，令我哋非常之開心。我哋亦都帶咗非常之重要嘅獎項可以頒獎俾方紅蓮同埋其他嘅主辦單位，多謝佢哋為呢一個演唱會咁努力。各位尊敬嘅來賓，大家好，我係方紅蓮，多謝。我今日係懷住一顆感激嘅心喺呢度舉辦呢一場紅蓮雅韻粵金山嘅演唱會嘅。有你哋嘅支持，我諗廣府文化一定可以傳承得好好咁傳落去嘅。咁請你哋大家而家允許我喺呢度亦都要多謝我嘅恩師紅線女老師，佢對我嘅栽培同埋教育，使我喺好多困難困境之中都可以重新咁站起身。亦都喺呢度，我要多謝好多在座或者唔喺呢度今日嚟唔到嘅好多朋友，佢一直對我係支持、關心、幫助我嘅人，使我喺好嚴重嘅車禍，幾乎會攞命咁嘅車禍之中，都仍然俾我努力振作，重新做人。而家又可以企返喺舞台上，咁我揀呢個日子開呢場紅蓮雅韻粵金山演唱會呢，係有特殊嘅意義嘅。紅蓮雅韻粵金山演唱會現在開始，請欣賞廣東音樂。
亦無能解你嘅悲酸。上公心切關懷，我已經感激不淺咯。哎呀，夕陽西下，我都不敢多
清了那沉静楼台，你从如诗画卷里走来，草草萋萋轻雨落云盘，丝丝缕缕舞弄细雨呢喃，绣了含苞待放的那朵莲，秋里的身影起舞翩翩，芳华逝去，你却妩媚依然，剪影倒映在平静的湖面，怎叫人不为你顾盼恋恋？呢位阿生，你貴姓啊？張李啊，哦，李生啊，話你喺邊度過嚟睇粵劇啊？嗰個啊，屋倫嗰邊啊？屋倫。話咁遠啊？咁啊，你係咪好中意睇粵劇咧？係啊。哦，咁你今日覺得阿方小姐唱得點啊？非常好啊！有高聲。你今年啊幾多歲啊？我啊91咯。91啊！祝你身體健康。我係美國亞洲耆英慈善會會長葉君妮，今日我帶住30幾位會員前嚟觀賞方紅蓮女士嘅演出。方紅蓮堅持不懈喺美國舊金山一直做出好多嘅貢獻，佢能夠喺車禍裏邊逃生，能夠再生第二次生命，
都能夠奉獻自己嘅愛心，我覺得佢係一個好成功嘅女士，我哋為佢鼓掌。